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主持，香港人在紐約 @360 Elements。今日我哋要講嘅題目就係 Gen Z 嘅情緒同埋語言。承接上一集，我哋都係仲係講返 Gen Z 呢一個世代嘅人，佢哋嘅年齡由12歲到28歲。好多人覺得上一代會問，點解而家啲後生咁容易焦慮啊、內控、社恐？其實係咪佢哋嬌生慣養呢？定係其實佢更加識得表現佢自己嘅情緒？以前嘅世代就成日都會覺得講情緒係一種禁忌嚟嘅，忍耐係一種美德。但係喺呢一個世代嘅後生仔，佢哋會學識咗去點樣表達情緒嘅能力。但係喺我哋嗰一代嚟講，就會覺得點解佢哋會咁容易焦慮啊？唔承受到壓力啊？點解佢哋咁冇動力啊？但其實係咪又係咁呢？定係佢哋比我哋更加成熟呢？喺呢一個問題上面，當佢哋覺得情緒出現問題，佢哋好多時就會有個反應，係覺得我唔開心啊，我好辛苦啊，我頂唔順啊。但係上一代就會覺得你唔好諗太多啦，你唔好咁軟弱啦。點解你哋會咁㗎？而喺呢一代就會覺得點解你唔會理解我㗎？我點解要死忍啊？咁但係其實如果換個角度，我哋識得同佢溝通嘅話，我哋咪應該要問下佢，其實你焦慮啲咩呢？你有啲咩不安呢？如果咁樣做會唔會好啲呢？會唔會冇事呢？其實 Gen Z 好容易用情緒嘅詞語去講，而唔係逃避現實，而係佢有另外一種想法同埋理解嘅狀態。呢個可能係一個進步，而唔係一個問題。如果你哋都想同 Gen Z 溝通更好嘅關係，你哋其實可以試下承認佢哋嘅感受係真嘅，唔好否定佢哋嘅情緒，亦都關心佢哋，同埋理性地同佢分析。其實所有嘢都可以去講下個感受，同埋點樣一齊去傾下抗壓。情緒被理解同信任嘅出現，係會令到大家溝通更加好嘅。多謝你哋收睇，我哋下一集會講緊手機嘅世代同埋壓力，令到呢一代 Gen Z 有咩影響。我係你哋嘅主持人，香港人在紐約@360 Elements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